好，今日我哋歡迎 Mr。歡迎 好，真係好開心啊！好開心。開心到不得了。咁其實我哋每一期嘉賓咧都會有一件小禮物送俾大家嘅，為我哋嘅最新嘅 T 恤啦，就送係啦，就係多謝我哋要少嘅禮物，唔係少嘅禮物。多謝晒，多謝多謝多謝晒，我一人一件添啊！少啲禮物係好啲嘅，多謝多謝。幫留翻幫我冚被咁樣。冚被唔係冚被，冚被。除咗送禮物之餘咧，都幫所有粉絲打聽下你哋最近嘅一啲新嘅動態啦，演唱會啊，聽講就係有。咁我哋有兩件大事會發生嘅。第一件事當然就係我哋6月14號啦，我哋會喺珠海貓 Live House 呢個唐家灣係啦，咁我哋會舉行我哋輕狂歲月嘅第4集恭喜恭喜演啦，係啦，踴躍買票，係啦。踴躍買票支持 Mr 支持之前 Mr。 Mr 咁樣嘅， OK 咁另外一件大事咧就係我哋錄緊我哋第3首嘅新歌㗎啦。哇！我哋首新歌叫《我總會願意》啦，咁就嚟緊會希望喺音樂會嘅時候可以玩俾大家聽。OK，咁啊好期待大啦。家期待。係啊，咁啊其實咧好多粉絲咧都想喺我哋節目咧就問你哋嘅問題嘅。咁不如我哋一齊睇下粉絲有咩問題想問好嘛？好。好 OK，好。尾號係0908嘅粉絲就問：我總會願意係一首情歌，咁呢首歌係失戀嘅歌啊，定係鼓勵大家嘅歌咧？係一首咩嘅歌？咁其實我哋都參透緊，仲參透緊究竟佢係失戀嘅歌啊，定係一首鼓勵嘅歌？即係仲未定義嘅。咁，但係我覺得肯定呢樣嘢係肯定鼓勵嘅，哦。係一定係鼓勵嘅。哦，一定係鼓勵。係啊，咁但係佢係咪失戀啊？乜即係戀係咪戀人嘅歌就未知。咁啊，亦都希望呢隻歌就快啲同大家見面啦。好啊，係啊係，OK。咁啊，下一個問題，呢個6686嘅咧就問咧，我哋 Mr 咧就關於創作同埋音樂風格。咁啊，第一個咧就係新嘅作品會唔會有啲呢個嘅新嘅音樂元素啊，或者風格啊，會帶俾大家，或者係呢啲你哋好想玩俾大家聽嘅嘢咁樣樣嘅。有喎，呢首歌個風格有少少唔一樣。好，因為我自己嗰個叫做 demo 啦，我編嘅時候咧係有啲似我哋 Mr 啲舊歌嘅。咁但係去到6個鼓嘅時候咧，咁啊阿 Tom 就將我編嘅鼓全部改晒，就飛咗啦。係啦。哦。咁然之後佢改到係有啲唔一樣嘅，幾特別嘅。跟住因應住佢個鼓，我哋個樂器上面嘅編排都有啲唔一樣。咁啊再加咗好多電腦嘅聲，令到件事好有太空嘅感覺。呢個問題就問阿 Tom 嘅，就聽即係 Tom 之前咧就都係有唱過歌，所以大家都好中意你唱歌喎。睇嚟我哋4個咧都唱嘅，係啊，所以冇放心，我哋4個都會即係有需要咪唱咯，即係講即係後個作用。邊都會繼續唱。講個作用係啊，有作用就要唱下咯，大家。到我問啦嚇，呢個位嘅英文名叫 Those 咧就話，如果用一首歌去形容樂隊之間嘅關係，你哋會用邊首？我覺得如果依家最梗係用雲啦，哦，即係用雲嘅歌詞去形容我哋依家4個嘅關係啦，即係一起去闖拒絕逃命啦。即係始終有好多嘢，我哋依家冇任何公司去支持我哋啦。咁好靠我哋自己4個人去做決定。咁4個人做決定就好講團結嘅，即係好講大家不分彼此啦。即係唔能夠話我諗我自己咁樣嘅。咁所以就真係要嗰個雲，因為其實雲係阿 MJ 佢話，我覺得不如寫一個idea 係講團魂嘅，即係個團體嘅靈魂。咁我哋成日都俾人問好多問題，就係究竟我哋嘅靈魂喺邊度？咁我哋就唔講嘅，我哋做出嚟嘅。咁我哋就做俾你睇，話俾你靈魂就係咁樣。係。Just do it。非常之好。非常之好。咁呢4位粉絲咧都可以獲得我哋嘅簽名海報嘅。好多謝呢4位粉絲嘅提問啊！恭喜你哋啊！